異怪南方巨獸龍爭鬥鐮刀龍。好啦，而家南方巨獸龍同鐮刀龍爭鬥緊啊！所以我哋要快啲揾到佢哋嘅地址，唔係嘅話，佢哋一定大鑊，可以令到所有侏羅紀世界嘅職業停運。快啲查下地址。雖然佢哋咧喺度查緊地址，但係佢哋仲未諗到邊度地址。好啦，我哋咧而家揾到佢地址啦，過嚟。佢哋將呢個坐侏羅紀世界嘅直升機。而家佢哋搭緊直升機，但係佢哋而家咧去緊豬樓。好啦，就歐文坐直升機啦，佢駕駛技術最好。其他人快啲趕啲去。其他人咧就喺度咧，佢哋而家飛緊個直升機，但係飛得唔夠齊啊都。佢哋嚟緊打啦！希望唔好佢哋發現到我哋啦。所以咧，佢哋諗住嘅嚟我俾捉到，但係咧佢哋嘅爭啲俾捉到。No！ 我哋嘅直升機嘅嘢啊，我哋睇翻好啊！快啲齊！但好，係佢哋嘅就唔同。鐮刀龍死咗啊！嚇！南方巨獸龍發現我哋啦！快啲去！我哋啊！我要跟埋啊！我要跟埋啊！我見唔到啊！我見唔到啊！我見唔到。你做聲啦！我嚟喐啊！終於停到啦！但係大事不妙，空霸龍正在生成，走！你可以影我啦。就算佢哋唔知道發生咩事，好多人以為呢個係直情人嚟嘅，變成呢樣嘢係怪獸。其實唔係SOS Light。我哋快啲拎個 cam 啊！拎住！好啦，睇到佢啦 ！No， 個 cam 跌咗啊！當佢唔係真嘅，佢就喺度睇。我哋要快啲生成一個中空龍，而家呢個叫空霸龍，我哋要生成中空龍，快啲！你就做中空龍啦。你做中空龍。跟住我捉住個屏幕，唔係啊，我嚟捉住，當我將你拎喺天空，跟住再跌落嚟啊！快啲生成中空龍，唔係嘅話咧，一定會死。唔好影我啊！唔好影我啦！出嚟佢！好啦，翻嚟啦！你講啦。好啦，同埋佢哋就嚟翻嚟啦。佢哋咧就係咁樣，但係個芒咧突然之間咁樣。快啲生成中空龍！生成。你睇到個 cam 喺呢度。佢哋係第一場
道變翻清晰。佢知道變翻清晰。好啦，俾我嚟。去咗邊啊？佢哋仲係唔知道我就係壞人添。個 camera 喺呢度。你起身啦！佢哋唔知道我係壞人嘅 cam。而家暫時唔清晰。哇！仲有個中空龍生成啦！你就係中空龍，我哋要打。快啲啊！我哋要收拾好所有架生，收台。快啲啊！收台。擺喺嗰度啊！擺個 iPad 喺嗰度。我哋要等佢清晰先。快啲收台！佢仲未知道而家喺邊度啊！呢幾張相片都今次真係俾佢撞傻咗啦！我哋要快啲生成中空龍，差唔多生成。中空龍正在生成，中空龍正在生成，中空龍正在生成。第二季就係咁啦！好啦，佢仲未望得到好多。嚟啦，開始啦 ！What？ 佢哋開始爭鬥啦，空霸龍同中空龍。你係中空龍啊！不過放呢隻抽油煙機，哇！深度比較重。我哋開始打。我用手拳㗎你。幫下手啊！姐姐幫下手。呢個 like 嚟幫我手啊！嚟加速力量啊！嚟打敗呢樣嘢啊！唔該晒啊！你係冇得出手拳，亦都唔可以出能量，你只可以用恐龍嘅牙嘅。dislike 係會整到個藍色人咧強啲㗎，佢會好勁㗎。快啲啊！多謝晒啊！空霸龍。跟相同。No！ 我嚟啊！你扮空霸龍暫時死咗啊！我認空霸龍爭啲都死咗。我認你死咗。空霸龍爭啲都死咗，但係我哋仲唔知道佢可唔可以復活㗎？快啲啦！我哋打復活針，但係佢唔勁，啱咗，你仲食唔食你啲飯啊？唔可以打敗空霸龍，唔食。好啦，整翻好。好啦，睇下佢點恢復啦。請問德國耶！恢復啦！哈哈！誒，仲識人咩？知道我同呢個針換咗，將佢變成更加死。我其實真係壞
壞人㗎。Oh my god！抽油煙機。傳人，紅色帽、黑色帽嗰個係壞人啊！咩事咁大聲嘅？我哋要換針。你係咪冇人知道踢咗啲咩落地下啊？冇人執啊！我哋要救翻嗰個黃色阿姨。好啦，救翻啦！但係孔伯龍仲未死，我哋要繼續。唔係擺呢度㗎，擺呢度會再跌㗎。頭先咪跌嗰次咯，仲擺喺呢度。真進度擺翻過去。唔好講嘢，拍片嘅。好啦，我哋換咗針，再打。復活啦，中空龍。孔伯龍想做咩啊？最後等我嘅中年刀嚟捉死你啊！跟住幫我隻。唔好用武器㗎，你唔識用武器㗎，你唔識用武器啊！都話你唔識用武器啦，當我揸住你唔識咁樣。佢哋兩個係最後末日戰啊！快啲啊！所有人緊急撤離！緊急撤離！好彩空白，好彩中空龍特殊走咗，而家又翻嚟啦，差唔多。暫時住呢個故事已經完咗，但係仲有其他嘢會嚟嘅。係。